好叻嘅，坐喺呢度都係啦咁樣。咁呢個全部都係佢哋自己整嘅，無論係呢個嗰啲手作啦，全部都係佢哋整嘅。呢個菜咧唔係佢哋種㗎，係我哋買嘅。但係都係加上去，呢個見得到呢個係咩嚟㗎吧？西蘭花係樹。佢本身係西蘭花，但係今日佢做樹。好，咁我哋將呢個節目交俾我哋今日嘅說書人阿平。艷婦好，我今日就要同大家講一個神 Aleph and Taf 嘅故事。咁今日大家都有聽主日咧，就知道 Aleph 就係由阿當開始，阿當出場。哇，好大個！咁阿當咧就俾神創造咗之後，就嚟咗呢個伊甸園啦。擰轉咗。好，咁咧神咧就同阿當講話：我做咗咁多動物，你要幫我去逐隻改名喎。咁我哋首先見到嗰度有隻粉紅色嘅，好似雀咁嘅嘢啦，咁我哋就幫佢就叫做雀啦。咁阿當咧就話：呢隻條頸咁長，黃冚冚4隻腳，就改你做長頸鹿啦。呢隻係咩嚟？中間呢隻好勇猛，佢個樣。阿當諗見佢咁勇猛，可以 handle 到成個森林，叫佢做獅子。跟住呢隻咧，好似獅子咁大隻嘅，但係耳仔咁長，叫你做兔仔。跟住仲有啲咩動物未講名？動物出嚟！動物出，呢隻，咦，唔係用隻嚟形容喎呢個，一條，有鰭有，隻眼好大，我叫你做突眼金魚好唔好啊？去返個海度游水。金魚可唔可以喺個海度游？阿當話可以。阿當話乜就？好，我哋再嚟。有啲咩動物未講名？好嚟。哇！呢個鼻好大。又有好大隻耳仔嘅，但係條尾好長嘅。亞當都係話乜就乜㗎嘛。我叫你做長尾豬，又係去返個陸地度。唔係老鼠嚟。呢隻我哋改咗佢做豬。好。好。仲有啲咩動物？未改名？好嚟啦，起啦！哇！我哋呢個好巧手嘅揸刀嘅，好似啊！佢企得好穩陣喎呢隻。係喎，係係咪藍色嗰啲喎？好，唔緊要。好啦，我見你好嗱，佢企得咁穩陣，我哋叫佢做企鵝啦。咁神見到亞當改名改得咁開心，但係又冇人陪佢喎，好悶啊！咁就做咗個女人俾佢，做佢嘅妻子。咁妻子夏娃出場。
咁伊甸園乜都有，乜都有。好啦，我哋跟住有一日有條攝攝聲，有條蛇嚟咗，同阿夏娃講，係啦，過去同夏娃講，耶和華神好似話成個伊甸園啲果子你都可以食㗎，係咪啊？夏娃話唔係喎，有棵樹個果子唔食得。但係唔緊要啦，食啦，好靚啊！跟住夏娃見到佢又好似幾靚喎，果子我哋又話沒有。哦，唔緊要，我哋一聲就食咗嗰個果子去啦，夏娃，仲要俾埋亞當食。紅一聲食咗個果子之後，就冇咗榮光咯喎。咦，佢哋知道佢自己好羞恥喎，赤身露體，跟住係啦，即刻就揾塊葉做件衫俾自己啦。亞當同夏娃知道佢哋犯咗罪，與神隔絕，咁點算呢？咁神都好愛人類嘅，就差派咗呢個佢哋嘅獨生兒子。你係咪可以退下？啊係啊，係啊，差派咗獨生兒子嚟救佢哋啊！咁但係亞當就話：你咁聖潔，點救我哋啊？我哋犯咗咁嚴重嘅罪。跟住耶穌就話：唔緊要，我因為愛你，我願意為你哋死。死啊！死！我哋死得好燦爛之後，我哋成為呢個贖罪羔羊，你哋所有嘅人類都可以冇罪啦。咁但係 Aleph and Tav 嘅故事唔係喺呢度完嘅。Tav 嘅故事就係梗係由我哋末後呢個世代嘅萬能辛苦要去完成嘅，咁我哋萬能辛苦上台，係我哋。我哋一齊唱一首三把呢首歌啊，將救恩呢去稱讚神。俾我問下先，邊個係萬能辛苦嘅舉手？